攞住一本茅山誌就可以證明自己係上清茅山正宗。如果咁都得嘅話，我買本少林寺誌，咁我咪即刻變咗少林的傳。但係坊間偏偏就係有人本身傳嘅明明就係民間法教茅山，當有人質疑佢嘅時候，就同道教上清派有咩關係啊？佢就即刻攞本茅山誌、道教經典出嚟，《道德經》嗰啲啦，甚至某啲皈依或者傳道身份出嚟，話自己就係道教正宗。而茅山只係其中一個例子，坊間有好多法教。因為會拜太上老君啊、張天師啊，會寫符啊、念咒啊、上表啊、開壇，就直接將自己成套傳承講成係道教。但係有道教神明又係咪真係等於道教呢？使用道教符籙同科儀又係咪代表屬於道教宗派呢？一套地方傳承真實嘅存在，同佢聲稱自己係宗教。係道教正宗咧，其實係兩個完全唔同嘅問題嚟㗎嘛。年零前咧，我拍過類似嘅題材，不過嗰次講得唔夠清楚，亦缺少足夠嘅研究同埋證據畫面，所以今次咧重新再拍過。嗱，呢一條片咧就唔係研究法術靈唔靈，亦都唔係要否定法教，我係想用茅山呢個案例，將法教民間信仰同道教宗派之間長期俾人混淆嘅界線講清楚。因為法教咧本身唔係貶義嘅。即係坊間有好多法教，主要係處理比較實際嘅宗教需要，例如請神啊、畫符啊、驅邪啊、治病啊、解煞啊、護身啊、安壇啊，或者係處理地方社群入面嘅紅白義事啦。佢哋咧可以有自己嘅師傅、法本、祖師、壇號或者傳承啦。所以咧問題從來都唔係法教有冇資格存在，真正嘅問題係一套法教吸收咗道教內容，係咪就可以直接話自己係屬於某個道教宗派呢？判斷呢件事咧，至少都要分成3層嘅。第一，佢使用過邊啲宗教嘅元素；第二，佢實際跟邊位師傅、邊套法本學習；第三，佢聲稱所屬嘅宗派有冇相應嘅師承制度同歷史證據。呢3層咧唔可以撈埋一齊嘅。而坊間最常見嘅混淆咧，就係由我有用到道教嘅嘢，就一步跳到去，我就係道教嘅正宗。要判斷呢一套法教係咪真係屬於上清茅山啦，我哋首先要知道歷史上嘅茅山宗究竟係點樣形成嘅先。首先，巨曲茅山本身係一座山，位於今日江蘇句容一帶。最初，茅山首先係地名，並唔係天下所有符咒法術嘅總稱。真正令茅山同上清傳統連埋一齊，要由東晉4世紀講起。大約公元364年至370年間，道士楊希獲得一批後來被稱為上清經嘅啟示文獻。呢批文獻最初喺江南士族圈子流傳，內容涉及傳詩、觀想、誦經、服氣以及對人體內部神靈同天界秩序嘅理解。簡單講，早期上清傳統其中一個重要方向係透過內在修持，追求登真成仙。去到南朝，另一位關鍵人物陶弘景出現。公元492年前後，陶弘景隱居巨曲茅山，開始搜集、校訂同整理早期流傳嘅上清文獻，將原本比較零散嘅啟示記錄慢慢整理成一套更清楚嘅體系。當中最著名嘅成果之一就係真號。由呢個時候開始，茅山逐漸成為上清傳統最重要嘅宗教中心之一。後世所講嘅茅山宗，主要就係指以茅山為中心發展嘅上清傳統。當然，上清並唔係完全冇符籙、冇科儀，道教各派之間長期互相交流，符咒、陽解同齋住等元素亦可以存在。但上清茅山嘅宗派身份係建立喺上清經典、歷史人物、修持傳統、公關制度同傳承脈絡之上，所以要證明一條法脈屬於上清茅山，真正要睇嘅唔係佢識唔識畫符、請神，而係佢同呢套歷史傳統之間有冇可以追查嘅關係。茅山誌記錄嘅係茅山嘅公關、人物、碑刻、招式同歷史沿革，佢可以用嚟研究茅山，但佢唔係任何持有者嘅個人師承證書。
咁民間口中嗰套茅山法又係究竟點樣形成嘅呢？嗱，呢度咧，首先我講清楚先，暫時冇一項大學研究可以證明世界各地嘅民間茅山都係由同一位祖師同一個地方沿住一條完整嘅法脈傳落嚟嘅。學術研究咧，見到嘅反而係一個複雜得多嘅畫面。著名道教學者施州人根據台灣南部嘅田野調查，曾經將地方儀式分成兩個層次，一邊係道士主持嘅較接近道教經典同埋正式齋照嘅儀式啦，另一邊咧係法師所做嘅民間儀式，包括驅邪啊、自殺啊、請神啊同地方神明信仰。兩邊咧都可能俾啲百姓叫做師傅，又可能喺同一個社區互相合作。所以咧對普通信眾嚟講咧，好容易將佢當成同一套系統啊。但係咧研究層面咧，兩者仍然係需要分開理解嘅。香港大學對粵北地區儀式嘅研究咧，亦見到類似嘅情況。同一班儀式專家咧，可以因應唔同嘅場合操作兩套唔同嘅系統，一套偏向文科嘅儀式啦，即係透過上表啊、奏章啊或者神界官僚溝通啦；另一套咧就偏向武法啦，即係驅邪啊、顯兵啊同地方神明啦。咁兩套咧傳統咧可以共存嘅，可以互相借用，甚至可以由同一批人操作。但係由同一個人做就唔代表佢哋喺歷史上面屬於同一個宗派。嗱，香港大學堯道計劃咧亦提供咗另一個重要嘅模型啦。研究團隊數碼化超過2120份用於儀式嘅手抄本，記錄化本由邊位法師持有，喺邊條村用過，以及用邊一種嘅科儀。呢批材料顯示地方民間法師可以使用漢字法本、道教神明、天界官僚、道界同科儀嘅結構，同時保留祖先嘅信仰、地方嘅神明同埋自己族群嘅傳統。但要特別留意，堯道計劃本身咧唔係研究民間茅山嘅，佢證明唔到瑤族就係茅山，更加證明唔到所有民間茅山都係源自於同一個地方。但係佢真正俾到我哋睇到嘅係咩咧？係南方民間法師型傳統可以由自己嘅法本、師承儀式同埋社會功能，佢亦可以大量吸收道教嘅內容，但係吸收道教嘅內容同屬於某一個道教宗派仍然係兩個層次。你吸收即係我唔好話撻啦，你吸收咗。唔代表你自動升呢為咗道教，我係某個宗派咁，唔可以噶嘛。嗱，至於咧茅山呢個名咧係幾時點樣套落去唔同地方傳承嘅身上咧？嗱，現有嘅研究咧係冇一個適用於所有地區嘅單一答案嘅，所以咧比較準確嘅講法係，坊間所謂嘅民間茅山未必係由江蘇上清茅山直接分支出嚟嘅。因為其實你睇到佢壇口用嘅嘢已經完全同道教唔同㗎啦，佢哋可能係咧多種南方民間法師傳統經過長時間交流，借用同地方化之後，被唔同社群冠上咗茅山呢個名稱，即係話可能你而家拜緊個茅山教，本身可能喺100年之前或者200年之前，佢唔係叫茅山嘅。但係呢個咧只係根據現有研究提出嘅解釋模型，唔係已經證實咗嘅統一祖源。嗱，要知道啦，某一條民間茅山究竟去到邊一度，由邊一度嚟，最後咧都要睇翻佢哋自己最早嘅法本啊、師承啊、祖師同埋地方歷史。喺呢一度咧就好搞笑啦。你嘗試去問下香港嘅茅山，10之有9咧斷晒嘅。即係去咗3代前、4代前就冇㗎啦，再唔係咧就可能會用上清茅山嘅歷史直接填補自己傳承中間所有嘅空白。所以咧真正值得追問嘅唔係民間茅山有冇歷史，而係既然佢本身可以有法本、有師承、有地方嘅傳統，點解仲要將自己講成上清茅山咧？嗱，第一個原因就係民間宗教本身就經常互相借用㗎啦，同一位太上老君、張天師或者地方神明可以同時出現喺道觀、廟宇、施工壇同法教壇上㗎嘛，係咪先？符咒啊、表彰啊、兵馬、法印啊呢啲元素，亦可以喺唔同嘅傳統之間流動㗎嘛。時間一長，普通信眾咧未必分得出邊個係道教嘅宗派傳承，邊個係地方民間嘅法術啦。於是咧原本咧只係使用咗道教元素，就慢慢解釋成本身就係道教。好啦，第二個原因就係道教正宗呢個身份咧，可以帶嚟更大嘅權威。嗱，一套地方傳承咧，如果只係話自己係施工法、地方壇法咁樣啦，外人係唔會識噶嘛。但係加上咗茅山正宗、張天師傳承或者上清的傳派咁樣，哇，聽落去即刻古老幾多、勁幾多，亦都好正式啊成單嘢。但係名稱具有權威，就唔代表歷史關係係自然成立噶嘛。第三種情況係將後嚟取得個人身份倒推成為整條法脈一直以嚟嘅身份。
嗱，其實係有嘅，真係有嘅。有啲法教師傅明明就係學法教嘅，後嚟真係歸咗道教之後，接受咗傳道，只係傳道或者再學另一套道教科儀啦，唔理佢啦。總之係佢歸咗道教啦。佢本人咧取得道教身份之後，呢件事咧就完全可以係真啦。但係問題係咩啊？有人會將呢一個後嚟攞得嘅身份套落去原本整條法脈嘅師承上面，於是咧原本嘅地方法脈突然之間重新就解釋為上清正一或者某一啲祖師嘅嫡傳。但係咧一個人後嚟學第二套系統啦，唔代表佢原本嗰套傳承由一開始就屬於第二套系統噶嘛，大佬啊！所以咧要查清楚一條所謂民間茅山咧，唔可以淨係睇今日個師傅點樣介紹自己，反而要向前追。最早嗰批法本係咩？自稱係啲乜嘢？甚至乎佢自己個師傅或者師傅個師傅，可能佢根本就從來冇自稱過係正宗茅山嘅，係你無啦啦自稱係正宗茅山，咁你覺得佢係咪啦？咁入面同埋你要睇下入面供奉嘅祖師係邊個啊嘛？係咪先？龍虎山係供張天師噶嘛？係咪？又或者上清茅山都唔係茅山法主啦，你係民間茅山法主噶嘛？咁其實你好多嘢你睇到噶，甚至乎佢哋係用黃布寫符，咁你用黃紙寫符，咁係咪又唔同咧？係咪先？人哋9萬幾個印，可能你來來去去都係茅山法主一個印，係咪？你好多嘢已經睇到啦，係咪先？好啦，咁你科儀上面係寫茅山、梅山、施教定係其他名稱啊？係咪有人篡改過個名啊？同埋上清正宗呢4個字，究竟係由一開始就已經出現啦，定係近呢幾代先開始突然間出現啦？如果一條傳承最早嘅法本同祖師系統都冇提過上清茅山嘅，到後嚟咧，先因為某個傳人取得道教身份，就將成條歷史重新改名。咁我哋要研究嘅就唔再係法術真唔真，而係一個宗教身份究竟點樣被重新建構出嚟。所以咧講到最後咧，我想分清楚嘅，從來唔係法教有冇資格存在。法教當然可以有佢自己嘅歷史、祖師法本同埋傳承。正因為佢有自己嘅身份，就更加唔需要借用另一個宗派嘅歷史，先證明到自己係有價值嘅。法教同埋道教係可以交流嘅，同一位師傅可以同時兼修2套傳統，但係地方科儀咧亦可以咧吸收道教神明、符籙、章表同埋神界嘅官僚結構，呢啲咧情況全部都可以如實交代。但係交流咧就唔等於歸屬，兼修就唔等於合併。後嚟咧攞得個人身份，亦都唔可以倒翻轉頭鬼寫翻你成條法脈嘅歷史。所以咧，如果你傳嘅係法教茅山，就誠實咁講，你係法教茅山，茅山教咪茅山教咯，咩問題啊？如果你本人另外接受過道教傳道，就唔該你講清楚，你個人同時具有另一種身份。OK， 即係你本身係六壬嘅，你咪六壬咯。跟住你之後得到道教身份，你咪道教身份咯。我同時兼任2個身份 ，OK， 就唔係拉尾一陣啦。我係道教六壬嘅，咁呢個説法就完全係錯噶啦。但係如果你聲稱自己係上清茅山嘅嫡傳，咁或者道教六壬咁樣，你就應該提出同呢一個主張相稱嘅證據。你冇證據，咁就唔可以講。例如啦，咩證據啊？喂，咁你話你係道教六壬啦嚇，唔好下下都茅山啦，話我啄住茅山，道教六壬啦，咁好啦，你啲法本之前有冇寫道教六壬嘅？你師承點樣排列？你以前啲師傅有冇講過自己係道教？同上清傳統之間究竟有乜嘢文獻、制度或者歷史記錄係可以連接到嘅？答得出可以繼續研究，答唔出，但係要所有人都無條件相信你，咁問題就唔係外人唔尊重你嘅傳統啦，而係有人將自己嘅信仰變成一個唔準查證嘅免檢區。老實講啊，一本茅山誌可以證明茅山一段歷史，但係佢唔會自動證明持有呢一本書嘅人就存在於嗰段歷史入面噶嘛。法教唔需要冒認道教先至有價值噶嘛，係咪？道教亦唔應該用嚟替天下所有符咒法術去背書啊嘛。即係將兩者分清楚先，唔好打壓邊一方，唔係嘅，而係尊重每一套傳承本來真正嘅身份。咁多位朋友，我會留喺美國一段時間，有冇加州嘅朋友或者三藩市嘅朋友咧，可以 email 我嘅，咁啊約下我，等我再了解更加多美國嘅事，好冇？多謝你哋。頻道嘅觀眾朋友，小弟誠意邀請散落世界各地嘅你，如果你中意玄學或者法科，或者對各種靈異故事特別有興趣嘅話，我都好歡迎你哋加入我嘅 WhatsApp 群組，一齊分享自己嘅親身經歷同埋感受，亦都可以俾我啦收集更加多靈異或者神棍嘅故事，等我可以分享上 YouTube 俾唔同嘅朋友知道啦。咁我哋個連結咧就已經喺影片簡介嗰度啦，等緊你哋啊！